嗱 ，BB 而家咧滿魚沖涼涼。喂，做咩？變咗你爸爸把聲㗎？唔係啊，有個音樂。有紅色嗰個掣。你胸近啊？嗨。呢個鼻哥。我特登。咩啊？喂，攝晒老實。初生嬰兒洗頭示範。洗頭。邊係有隻 model？有個碌柚葉喺盆水度㗎啦，洗鬚呢啲叫做。喂，你咁多屁放嘅？同你清潔面部你。舒服啊！係啊，好舒服啊！舒服啊！舒服啊！臭哼哼嘅臭哼哼。學咗阿嫲講嘢臭哼哼。再洗過。洗過。石完啊嘛。就呢下先夠香，即係翻個頭先。會唔會睇住？哎呀！咩嚟㗎？因為要上鏡啊！我哋今日。喂，趙嘉瑩幫手。哇！你咁靚嘅佢，點樣幫手？喂，你個頭遮住咗我嘅鏡頭啊！哇 ！I love 爹哋啊！出咗哇！睇下我哋胸肌先，幾勁，有胸肌喎，唔講得笑。追機添。我知，哇！呢個鏡頭唔好講埋啲嘢啊！拍攝期間。打格仔唔該。打格仔出住落，打格仔。哇！我唔會放大俾你哋睇，因為而家都好大啊！揞住，怕咩啊？係咪？凍親啊！快啲落水水先我哋。哇！黐粒粒嘅你，俾隻手指佢，俾隻手指佢。揞住佢心口仔啊！攞條重啲嘅毛巾。BB 豬，BB 豬。隻手。哇！舒服，哇！舒服喎，係咪？揸住啦！你咁中意揸住係啦，佢自己揸住嘅。佢要揸住條毛巾先有安全感。俾條重啲嘅毛巾擺喺心口唔驚。唱歌先啦，自己。好舒服啊！好舒服啊！搖下先。知你大隻，嗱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好舒服。揸住呢個。
洗乾淨，洗乾淨。好，由於時間關係，同 BB 有啲熱啊，有啲凍，有啲凍。好啦，沖完啦，沖完啦。